亦仲係好多人喺度排隊。最大嘅特色係應該係脆咯。喺呢度有間叫做盛盛慳慳嘅雞蛋仔，咁啊非常之網紅啊！嗰陣時勁多人喺度排隊嘅，可能而家仲未到時間咧，我哋都試埋佢。你稍等我一陣先，我翻嚟好。啲嘢翻嚟。OK。再點餐。OK。之後嗰個靚女咧，佢係第4份嘅。OK。前面有3份行開咗。哦，好。啱先老闆都幾 nice 咁樣同我哋講啊，咁前邊仲有成3個4個喺度等，咁可能一陣先可以過嚟點單啊咁樣樣，我覺得都幾 nice 下㗎嚇，啲人幾舒服㗎。佢啲原料就可以直接擺喺出面俾你睇，佢用嗰啲係咩料嚟？肉鬆拼嗰個芝士。芝士有2款嘅。淡芝士就 OK 啦。淡芝士。肉鬆拼淡芝士。OK。肉鬆落唔落沙律醬？落啊。 OK 好。16啊雙拼會係貴2蚊嘅。OK。雙拼18。18好。然之後雙拼係2個味可以雙拼嘅。好。咁我同你介紹一下淡芝士同鹹芝士區別啦。淡芝士咧，佢就係奶香味嘅。哦。佢能夠食到雞蛋仔漿嘅甜味。然之後鹹芝士就係鹹香味嘅。哦。會係鹹有一啲，芝士味濃郁一啲。老細，你係喺邊度學翻嚟嘅？呢個係？香港。哦，香港學翻嚟。如果最大嘅特色係邊度啊？你覺得呢個？最大嘅特色啊？係。最大嘅特色係應該係脆咯。哦。即係脆度係好多方面都有講究嘅。哦。咁如果想食到脆嘅雞蛋仔嘅話，就需要花好多功夫。跟住。譬如咧，佢整嘅時候有咩唔同啊？如果係要整到佢好脆嘅話。整到脆嘅話，烤製嘅時間要啱啱好啦。一份大概幾多分鐘左右？3分鐘左右。3分鐘啊。稍等一陣就得啦。OK，唔該。Hello，你好。唔該。好，多謝晒，拜拜。正式開檔之後勁誇張啊！我哋已經買到啦，亦仲係好多人喺度排隊。我哋雞蛋仔就買咗嚟啦啊！哇，摸落去都真係幾脆下㗎喎。係啊，真係好脆。哇，竟然係薄脆嘅。呢出嚟試一試先。呢個係芝士味。真係好似個老細講嘅，佢呢個嘅特點係，我真係勁脆嘅喎。好，每一粒入邊都有好濃香嗰種芝士味啊！佢係有帶少少煙韌嘅口感，奶香味都好足下。同我哋食到平時嗰啲係有啲唔一樣嘅嚇。平時嗰啲佢嗰邊冇咁薄嘅嚇。我哋睇到嗰啲每一粒嘅佢呢啲雞蛋仔嘅邊都係勁薄嘅。咁幾特別喎，呢個中空嘅，所以佢係有好多啲空氣喺入邊嘅。佢唔係嗰種好煙韌好腍嗰種，而係真係脆嘅喎。因為佢芝士係有啲咬口啊。咁啊，成件事就係好得意、好特別嘅一個味道咯。所以是肉鬆啦，你睇到入邊係有啲肉鬆嘅喺入邊嘅。Sorry， 浪費咗。好啊，肉鬆咗嚟搭配埋佢，有啲沙醬喺入邊話，好香啊！就係我哋平時食到嗰啲肉鬆包，但係冇咁流嘅嗰種口感。啲肉鬆係靚嘅，食得出㗎。嗱，我咁多人排隊咧，佢呢個真係做得都幾有佢自己嘅特色喺度。因為我哋平時食到嘅雞蛋仔，我好多都係淋口嘅會偏多啲。然之後嘅話咧，老實講，佢嘅味道係冇咁豐富嘅，佢係可以整到好多唔同嘅味道咁樣融入去入邊嘅。咁尤其是我覺得鹹口嘅話咧，即係好似話呢個肉鬆咁咧，其實佢食起身嘅味道就好特別啊，就好似食一個叫做咩啊？
鹹味嘅蛋糕仔，但係佢係脆嘅蛋糕仔咁樣。可以。你話平平咧，其實佢又唔係算平嘅。不過我覺得佢係值得呢個價嘅，因為你睇住佢整啦，同埋佢用嘅料咧都係好新鮮下嘅，而且老闆人都幾 nice 嘅感覺。呢間真係可以過嚟試一試，係幾唔錯嘅。不過就而家已經排隊排到咁犀利啦，咁你可想而知，如果你週末過嚟嘅話，佢估計排隊會更加勁啲，咁啊大家有心理準備啦。但係呢個係食得過嘅，幾好食。關注 Nick 帶你食勻成廣州。